仲有住小香港城之稱嘅一個項目嚟嘅，仲要送多2個帶紅本仔嘅產權車位俾到我哋啊！全部已經係陸陸續續成熟晒㗎啦。門口嘅一條華發商業街啦，都有1.2萬平方米，望翻去嘅視野咧一樣咁開闊啊！Hello， 歡迎收睇華姐睇到日記，我係阿 Ben。今期咧係嚟到中山三鄉華發觀山水呢一度啊，有個好消息話俾大家聽啊！咁咧一陣間先同大家講，賣個關子先。講翻華發觀山水呢一度啦，如果咧有關注過中山樓或者係了解三鄉呢邊嘅話，或多或少都有聽講過呢一個樓盤嘅，因為呢個樓盤都係屬於三鄉網紅盤咁滯嘅啦，而且咧仲有住小香港城之稱嘅一個項目嚟嘅，因為居住喺呢度嘅業主咧有70%都係港澳街坊啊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其實呢個樓盤佢嘅天然環境咧同埋空氣係非常之唔錯噶，係一個背靠住五桂山腳下嘅項目啦，而且面向住一個1300萬平方米嘅天然湖啦，有釣魚台啦、老人基地，呢啲天然環境真係非常舒適嘅。咁再講翻我哋啱先講嘅好消息係乜嘢呢？咁其實依家推出咗30間我哋嘅供地貨啊，喺價錢不變之下啊，送埋全屋精裝修，仲要送多2個帶紅本仔嘅產權車位俾到我哋啊！所以嘅話真係非常之有吸引力啊！所以今日咧就嚟到睇翻依家賣緊嘅單位係點樣嘅先。咁依家再簡單介紹翻我哋成個項目先啦。華發觀山水咧都可以講係全三鄉最大體量嘅一個小區嚟嘅啦。咁佢總共嘅建築面積就有去到45萬平方米啦，佔地面積咧就約15萬平方米嘅，分咗3期去開發。咁1期同2期啲住宅同埋高層啦，就係鏡頭望翻前面嗰度咧，就係我哋嘅1、2期啦，全部已經係賣完嘅啦。咁依家在售嘅咧，主要係3期嘅部分剩低尾貨嘅別墅，但係當然唔係今日嘅主角啦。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嘅高層嘅住宅啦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單位咧，就係我哋15棟帶埋全屋精裝修嘅3房同4房啦，係一個塔樓嘅設計啦，品字型。咁咧分別咧係我哋嘅02戶同埋03戶嘅84平方3房1衛嘅，同埋我哋101戶同埋04戶嘅108平方4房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嚟嘅。咁嚟再行翻過嚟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啦。其實咧呢個小區佢嘅呢啲咁樣嘅園林花園都係做得比較好嘅。咁佢係一個自己華發物業管理嘅一個屋苑嚟嘅，物業管理費咧都係3蚊1個平方。咁呢個價錢嚟講，如果喺三鄉平均嘅水平，可能係有少少偏高嘅。但係咧，你享受到嘅物業嘅服務咧，咁當然啦，咁肯定係比嗰啲平嘅物業係都有區別嘅。華發物業其實咧喺珠海可能個朵會響啲啦，咁都會比較好，比較管理得比較好啲。三鄉反而少啲，因為華發發展商都係屬於珠海嘅一個國企開發商嚟嘅。咁我哋依家要睇嘅咧就係前邊呢一度，我哋嘅3期嘅15棟啦，喺後邊擋住咗。咁依家面前嘅呢幾座咧，全部都已經係入晒伙、收晒樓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再行翻入去個小區望一望先啦。咁其實可以見到嘅依家。今日就算唔係禮拜6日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地面嘅啲停車場啲車都係停得比較多嘅，咁都可以睇到佢嘅入住率其實都係算 OK 咯。咁呢個樓盤咧，之前爭議都會比較大㗎，因為咧好大部分人會覺得呢一個地段咧，咁其實居住嘅人會唔會好多唔多咧？咁咧之前價錢買得貴嘅話，我係非常之認同佢哋咁講嘅，話偏啦，同埋價錢貴啦。大把地方揀啦，因為嗰陣時係賣到9000幾蚊到11000幾蚊1個平方，而且係清水樓嘅。咁但係依家咧單價先5000幾蚊起步啊！咁咧可能帶裝修嘅話就係7000零蚊1個平方，而且係有埋全屋精裝修送埋車位，真係非常值得過嚟睇啦。咁加上佢啲配套啊、配件啊，全部已經係陸陸續續成熟晒㗎啦。包括我哋呢個項目門口嘅一條華發商業街啦，都有1.2萬平方米。呢啲全部都已經係開晒業嘅狀態嘅，咁咧基本上嘅呢啲好似啱先我都係咁樣食飯嘅一個潮汕湯粉啦，有啲火鍋店啦，仲有一啲業主嘅食堂啦，包括咖啡店啊、飲下午茶嘅呢啲，全部都係有嘅。所以嘅話，你日常嘅生活所需，你其實住喺呢邊咧都係非常之方便，而且依家咧價錢嚟講，真係比起早2年高峰，相當於打咗個6折嘅。又係帶埋全屋精裝修啦，啱先講到送多2個車位，無論你自己用或者係租一個出去咧，都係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。咁睇翻我哋呢個小區啦，其實咧佢係雙手層嘅設計啦，啱先下邊行翻上嚟咧都係挑高咗嘅，咁都唔使
擔心話好似三鄉好多人講到嘅，會唔會浸水呢一個情況咯？咁可眼見到啦，佢呢度嘅整體環境真係非常舒適㗎。前面呢度咧仲有大大嘅一個草坪啦，平時有時間可以落嚟，好似依家咁樣嘅天氣，露下營啊、燒下烤、BBQ 啊，都係非常之合適嘅。咁我哋一陣間要睇嘅咧就係前面嗰度15座，15座就俾16棟擋住咗啦。咁咧示範單位咧就喺呢一度12座上邊嘅。咁15座咧，因為佢嘅收樓時間要去到明年，咁依家都係執緊啲手尾嘅。咁我哋先睇翻呢個，依家上去睇12棟嘅示範單位先。好啦，依家就上到我哋嘅3樓實景示範單位呢度啦。咁咧係2梯4伙嘅啦。呢度0203咧係85平方嘅3房，對面咧就係108平方南北通嘅4房啦。咁我哋首先睇翻3房呢個戶型先。咁由戶型圖呢度睇到咧，其實佢整體嘅戶型咧都係比較方正嘅，而且係朝南向嘅啦。咁做咗雙露台添。呢度入門咧，餐廳為主露台，廚房隔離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啦。3間房間都係方方正正。呢間房咧係陽光房，以陽台佈建嘅，送咗一半嘅面積，咁都係同我哋封好晒，就咗間房嘅。咁入翻嚟睇翻我哋嘅戶型啦，呢啲膠標啦，一見到嘅全部係交付標準啦。咁呢啲實木門、31智能密碼鎖例牌嘅啦。然後嚟翻呢邊咧，佢係預留咗一個入戶玄關嘅鞋櫃位，就冇就鞋櫃送俾我哋啦。咁我覺得呢個鞋櫃嘅位置可能唔係好深咯。咁咧，我呢個41碼嘅啱啱好，咁可以做翻一個斜底嘅嗰啲鞋櫃，就會比較合適啲啦。咁呢個大廳開間內籠咧就有3米3咁樣嘅，就唔算牆體出邊。呢個戶型咧就係傳統3代宅嘅 T 字戶型啦。咁咧陽台望翻出去，依家雖然喺3樓，其實個視野都係好開陽光猛嘅。咁因為呢個係12棟，唔係買緊嘅15棟，15棟喺啱先講嘅指過去左手邊嗰度。咁咧嗰度嘅話係望翻山景同埋內園景，都係冇遮擋啊。咁嚟翻呢邊咧，我哋睇翻廚房呢邊有啲咩交付標準先。嗱，譬如話呢啲見到嘅啦，同埋美的嘅呢啲爐灶啦、油煙機啊，都係做好晒嘅。下邊嘅一排嘅呢啲櫥櫃咁見到嘅，咁佢冇做吊頂櫥櫃俾我哋啦。呢邊生活露台呢種戶型咧就幾唔錯嘅。佢雖然唔需要話去到百幾平方先有雙露台。幾好嘅，到時擺翻個洗衣機做下晾曬，咁咧兩邊打開都可以形成南北通啊嘛，都可以做到對流咯，通風性都唔錯。入翻嚟就係休息區啦，我哋首先睇嘅咧就係第一間可以作為長輩房啦、客房啦，咁咧係一個大飄窗嘅位置送俾我哋，咁可以做榻榻米啦一樣，其實擺個1.5米嘅床夠用嘅啦，方方正正。咁咧地板咧就係做咗複合木地板嗰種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，咁咧佢衛生間就冇做乾濕分離嘅膠標嘅，到時實質上，咁呢塊玻璃係冇嘅，但係咧其他嘅都係交付標準，譬如話洗手台啊、鏡櫃啊，同埋呢啲淋浴嘅嘢，同埋呢個明窗。呢個明窗咧對出去係廚房嗰個生活露台。咁過翻嚟呢度咧就係啱先講嘅陽光房、陽台房啦，送一半嘅面積。咁呢度可以作為書房或者係小朋友嘅 BB 房啦。咁呢個望翻出去嘅景都係好靚嘅。其實佢每間房啊都唔會話有咩遮擋咯，採光同埋景觀視野望翻出去，即係啲綠植花園啊，真係好舒服。所以話呢個樓盤咧攞嚟度假或者係養老真係非常之合適啊！嗱，呢個主人房，擺咩塊床、擺衣櫃，呢啲空間其實見到嘅都算 OK 嘅。咁但係呢個戶型美中不足嘅咧，就係少咗一個衛生間咯。譬如話2個人住，或者間唔中有個朋友過嚟，就會比較合適啲啦。咁你話一家大細可能4口人以上嘅話，就會爭廁所用嘅啦。咁其實都有一個係94平方嘅戶型係一樣嘅，闊少少就係主人房，再多一個套間。咁咧就唔係今日要睇嘅主角就唔睇啦。我哋然後咧再睇翻隔離嗰個單位。隔離108平方呢個單位咧，咁佢係獨門獨戶嘅。嗱，可以睇到啦，佢門口前面嘅呢度過道咧，全部可以自己用翻咯。即係到時可以擺翻啲 BB 嘢、玩具啊，或者自己少少雜物啦。咁如果你想做鞋櫃嘅話，我覺得就有啲勉強啦，因為佢其實兩邊冇太多嘅餘量空間嘅。咁仲有兩邊都有一個通風同埋採光嘅窗係比較好嘅，就導致我哋嘅公共過道就唔會好暗同埋好焗啊。咁再睇翻我哋嘅戶型圖啦，嗱108平方戶型都係方方正正，唔會話三尖八角，咁係雙露台南北通嘅，呢度有一個南面北面嘅露台。咁我哋再入翻嚟睇先，係啦，呢一個單位咧佢係做咗創意樣板間嘅，即係有少少
戶型上就冇改動，但係咧就係裝修嗰啲護牆板同埋家私咧，就到時唔係咁樣嘅。我哋入翻嚟咧，右手邊呢度係我哋第一間，作為一個書房嘅設計。呢間房間咧係送俾我哋一半面積嘅，因為佢利用咗少少天井嘅位置同我哋封咗出去，咁咧就可以作為書房或者係工作房啊，咁樣都係 OK 嘅。一翻嚟就係南北通嘅一個大廳啦。嗱，呢個108方嘅戶型就到南北通嚟講，都係會比較好用嘅。通風採光，你話可能居住嘅人比較多嘅話，選呢個單位，我覺得係比較合適嘅。嚟睇翻我哋主露台呢個景觀啦，一樣係一個西南嘅朝向咯，望翻去嘅視野咧一樣咁開闊啊！呢個露台長嘅話，大約咧可能係4米左右，送一半啦露台嘅面積。然後再過翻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餐廳位同北面露台啦，形成一個南北對流。依家咧其實兩邊打開窗，我感受到都係好斜風嘅。嗱，一個6人嘅餐台預留埋一啲過渡嘅位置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見到嘅呢啲就唔係交付標準啦，啱先講到係護牆板，佢交付標準嘅裝修風格就同啱先84、85平方嗰個戶型嘅裝修標準係一樣嘅，乳膠漆白牆啊，呢基礎嘅裝修。呢個北面露台望翻內園景咯，啱先喺樓下上嚟嘅嗰個花園咯，一樣咁舒服。你話基本上每間房每個露台都有景觀睇啊！嚟廚房再睇翻，廚房嘅話就係3件套係交付標準，咁雪櫃、冰箱呢啲就係冇嘅。U 型嘅廚房，呢個廚房咧中規中矩，唔大唔細，即係話其實就係冇太大嘅亮點，其實缺點嘅話都冇乜嘢好講，就睇翻用廚房嘅人用多唔多啦。嚟入翻嚟再睇翻另外嘅3間房間，首先睇嘅係第一間客房，呢間客房嘅話擺個1.5米嘅床，然後咧3邊落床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啊。嚟對面呢度咧就係一個工位啦，工位嘅話交付標準，譬如話嗱洗手盤嘅話就唔係咁嘅樣嘅，同啱先84平方嗰隻風格係一樣嘅，包括鏡櫃啦，因為呢個示範單位有多少改動，同埋我哋嘅衛生間啦就冇咁花 fit 嘅，呢個窗咧都係咁樣嘅。再入翻嚟就係呢個一樣係以陽台房佈建嘅，送一半面積做咗兒童房。嗱，佢呢隻咧就係沿用咗做榻榻米，咁咧小朋友 BB 房完全係冇問題啦。到時呢度擺翻一排嘅一個衣櫃都係 OK 嘅。入到嚟就係主人套間啦。呢個主人套間咧，咁可以做翻兩邊嘅一個衣帽間啦，擺一個1.8米嘅床，空間就會比較闊落啲咯。嗱，入翻去呢一個衛生間其實都唔細㗎。咁如果你話可能要自己擺浴缸，呢個就唔夠浴缸位啦，就會比較勉強啲。可能你改動咯，或者將呢啲切咗去，咁樣就 OK。咁包括都唔係交付標準啊呢啲。咁我哋今日睇嘅呢2個戶型咧就睇晒㗎啦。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咧？咁對於我自己認為嘅話，呢啲好價錢真係非常之有吸引力嘅，而且係你係度假或者係養老居住，依家咧又係成熟咗嘅狀態啊！比起之前買，如果同高峰期對比嘅話，真係打咗一個6折左右嘅價錢啦！之前我啲業主聽到都哭都冇眼淚啊！咁咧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 WhatsApp 阿 Ben， 我發你更多嘅資料啦，或者係你想了解乜嘢嘅話，都可以問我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。